我覺得啊，任何少少嘅，就算簡單，唔係做燈籠嘅人咧，都係覺得好似好艱難做咁樣啊。有時去加難啲嘅，有啲咧又唔會加難嘅，款頭唔同啊。嗰啲工人粘咧係粘玻璃紙，佢粘完呢個玻璃紙咗係咪？佢按粘呢個咧，佢哋又冇咩中意粘啊，因為呢個另外一層工落去搽啲膠水粘呢度。佢咁樣未完成嘅喎，粘咗，仲有一個頭喎，好似我做多一個頭喎。呢個頭啊，可以做一隻細隻嘢嘅工啊。係啊，有啲啊係畫工多，有啲咧就屈工撐工多，行行都係會做到成噶啦。先頭啊，梗係覺得好新鮮咯。有時真係做得順嘅咪開心咯。有時唔係講係一定愛做嘅，係講係俾人哋知道每年嘅中秋節都有一個好似食月餅睇燈籠呢啲拜月光咁樣呢啲就係一種中秋節嘅節日咯，同屋企人團圓咁樣咯。